大家好，多謝嚟到肥坤頻道收睇肥坤嘅片啊！下午2點，肥坤嚟到沙梨頭嘅麻子街啊，即係白鴿巢山腳，亦叫係鳳凰山山腳。由呢個路口上返去就係白鴿巢同埋花王堂。有一段時間都冇行過麻子街啊！今日幾靜啊條街，返咗學，返咗工。2點鐘，好多鋪頭都係關咗門啦。當年麻子街講下又講100年啦。麻子街係沙梨頭嗰啲村落嘅主要嘅鄉道，因為佢行喺出邊咧就係水邊嚟嘅，沿住山腳一條村經過一條村，所以就比較繁忙啲嘅。當年係石板路，後期又改為碎石路啦，到咗今日就係水泥路啊！以前啲屋大部分都係2層啊，甚至1層樓高嘅舊屋，磚木結構，依山而建。呢度仲有好多小巷，好多圍，幾得意㗎啲街名。今時今日城市發展，好多舊樓都拆咗啦，起咗好多新樓，基本上90%都拆晒。但係留落嚟咧就係好空蕩嘅門面，拉晒閘。呢度仲有更館嘅，打更。好多朋友睇粵語片都見過啊！小心防火，1更、2更、3更，即係深夜時分。麻子街都幾出名嘅，當年喺清朝年間有個張保仔啊，好多朋友都識嘅。海盜，佢投誠清朝，咁清朝都俾個官佢做啦。由千種到手臂，升至澎湖嘅副將，福建嘅閩安嘅副將，職位好高啊！當年佢嘅子孫都係喺麻子街居住，應該都唔會話係點大嘅大屋啊，都冇小橋流水啊，應該係細細間好別緻嘅舊屋大屋。喺抗戰期間已經拆咗啦，即係佢個地點已經無從考究，只知道有個張保仔嘅後人喺呢度住。當年呢度好多鄉民啊、村民啊、開會啊，都係喺土地廟啊。仲有人喺度辦義學添，咁後期由廟嘅對面沙梨頭學校承繼咗
呢啲鄉村學校，沙梨頭方眾學校啊，裏邊有好多廟啊，好多神佛，鳳凰山下。當年呢度望出去就水邊啊，好多人喺度曬網織船擔。行過嚟就係石街啊，沿住白鴿巢山腳，以前都係村嚟嘅，種菜，甚至有啲係做漁船嘅，好多行業，仲有少部分保留咗以前嘅風味啊。由石街行出去就係石牆街啊，通返上去白鴿巢。呢度仲有保留幾間舊屋，應該仲有人住啩。記得以前呢度賣杏仁餅，好多人幫襯。呢度對面就係造船業學校工會，幾十年㗎啦，應該60幾年嗰陣時。呢間廟啊耐啲，呢間工會應該係造船業工會啊。學校就應該60幾年。呢度有少少懷舊嘅味道啊，拆淨啊。我哋沿住石牆街一路行出去渡船街、石錦當，沿住呢邊都係以前叫水邊啊，鋪頭、爛泥灘，一水漲呢就有水㗎啦，所以有渡船街呢個名，有橋新橋呢個名，真係有橋有渡頭啊，坐艇嘅。呢度好多鋪頭都關咗門啦，由於可能係今日太過熱啦，有30幾度啊。肥坤行過路過又八下，好多鋪頭都係拉咗閘，關咗門。沿路行都係好清靜，冇乜人。正一舊時仲旺過而家。好快脆，我哋嚟到大興街同渡船街交界。渡船街應該旺啲嘅，起碼車都多啲咯。呢度有幾間食店，可能開夜晚嘅。呢度望出去有車轉埋嚟嘅就大興街，出返去提督馬路。今日石錦當都有開啊，好多善信去拜神。呢個路口應該係橋口啦，以前嘅橋啊，新橋。我哋繼續行下渡船街啊，感覺上好似多咗新嘅鋪頭開返嘅話，好行一輪。
但係仍然都係好多鋪頭未開得，仍然都係拉咗閘。呢個路口青草街，直上就係鏡湖醫院。舊嘅鋪頭已經唔見晒啦。以前呢度有好多當鋪啊，藥材鋪、百貨嘅行業。以前呢條街係冇行人路嘅，好似都有嘅，不過好窄，冇而家咁闊。多返幾間食店啦，有好多鋪頭都企咗好耐㗎啦，幾硬正。見到仲有一兩間舊屋啊，但係好似冇人住啊，仍然都係好多鋪頭吉咗出嚟。呢間老字號都好似拉咗閘喎，休息啩，應該唔係結業啊，做批發嘅，將啲麵交俾好多麵檔、酒樓。呢度行埋去就新橋籃球場，睇落仍然都係好靜啊，但車就好忙，好繁忙。好多鋪頭都貼咗紅紙啊，好多年㗎啦，應該由疫症到而家嘅。感覺上係好咗少少咯。呢度落大雨都係黑點啊，不過近年就好咗好多啦，好過下環街啊。我哋嚟到鏡湖馬路口啊，呢個十字路口幾繁忙啊！渡船街同鏡湖馬路交界，返晒學，靜些少啊！我哋繼續行埋依邊嘅渡船街啊！今日有30幾度，熱辣辣，藍天白雲。天文台話可能明天就有雷暴警告啊，雨比較頻密啲啊，可能都係搞風搞雨啊。望到依邊都係好多吉鋪啊，仲係貼咗紙。人都係好疏落，以前有啲藥材鋪啊、單車鋪啊，而家都唔見晒啦。食店就好多，一間接住一間。其他零售行業就好多都關咗門。
邊間出品企理嘅價錢平嘅就企得耐啲啦。呢條街食嘅幾多，仲有好多吉鋪。以前呢度賣單車，而家就賣頭盔。隔離有藥材鋪，但係都冇開門好耐。服裝鋪應該連睇都冇人睇啊！呢度開咗間印度餐廳，有2樓啊！經過二字街都好疏落啊，冇乜人。呢度偉記百貨都抌空咗好多年啦，又冇乜人接手。偉記百貨喺渡船街又紅極一時，好多嘢賣。呢度亞利亞架街，直上鏡湖，呢啲路都好靜啊。望過呢邊就係光復街，沿途望下都好多鋪頭關咗門。澳門真係好多鋪頭關咗門。嚟到連勝馬路大豐銀行啊，以前呢度係麗聲戲院，行過少少就係劉德記，後期就改咗真點心，而家好似都係要執咗笠喎，結業咗咯喎，唔行一輪。以前飲茶食點心喎。呢個係劉德記嘅舊鋪啊，又一間。望過對面家私鋪，原本4個鋪位嘅，2個鋪位已經貼咗紙啦。我諗到月尾成條街都關晒門。陸續咁關廟，周圍都係關門啊！啲鋪位都冇人問津添。一接手就損手爛腳㗎啦。我哋嚟到渡船街嘅尾站啦，一邊係羅利老馬路，黐住渡船街。呢度穿返出去就係三盞燈，行上少少就係啤利拉街。出猛太陽，個個都濕身喎，返去涼下冷氣啊！我哋下集再見。